咁佢係有蝦子雲吞、鮑魚仔雲吞、赤貝柱雲吞、鮮蝦雲吞、鮮蝦蟹子雲。嗱，從外表嚟睇咧，呢個應該係蟹子雲吞嚟嘅，因為咧蟹子雲吞呢樣嘢咧，好多鋪頭都會有做嘅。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和平東路啦。咁咧，今集影片係會因應幾位觀眾嘅要求，去唔同嘅地方拍攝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嘅。咁啊，第一個地方咧，我哋就要去長欄路啦。喺呢邊，而家咧係晏晝嘅4點鐘，超級多人。面前就係長欄路啦。咁啊，因為咧呢度近人民路啊，所以咧好多服裝批發嗰啲鋪頭嘅。咁啊，大家睇下面前水泄不通圍到，都算得上係我見過最誇張嘅一次啦。之前曾經坐巴士經過嘅6號車啊，完全行唔到嗰種咯。咁啊，我哋會去長欄路人鳳里出發。咁我哋繼續沿住呢度行啊，呢度長欄路面前就係17號。咁然之後咧，喺我嘅鏡頭啱啱經過嘅地方咧，就已經係光復中路㗎啦。咁啊，講下我同長欄路嘅淵源啦。咁話說係咁嘅，我嫲個妹應該冇記錯啦嚇，定係家姐，我真係唔記得啦。咁佢咧係住喺長欄路，不過當時咧老人家走咗好多年。我細個大概初中咁上下一個時間啦嚇，仲會跟住屋企人過嚟同佢拜年嘅，同佢老人家拜年嘅。咁當時我仲好記得，好搞笑。我哋咁啊打的士過嚟嘅。咁啊，然之後同的士哥哥講長欄路，可能講得唔係好清楚，嗰陣時可能的士哥哥係外省人吧，佢聽咗佐丹奴啊，咁佐丹奴點解你要佐丹奴嘅咁？咁啊，呢個就係我同長欄路嘅淵源。咁至於老人家當時住邊間屋，我都唔記得咯。而且大家睇見啦，變化咁大都唔認得啦。面前咧好多呢啲服裝批發嘅地方啊，一來咧近文化公園啊，所以咧佢哋係會有好多嗰啲服裝批發嘅。你喺呢度入去，呢度長欄路又係近西關啦，所以咧會見到好多面前呢種紅磚屋啦。咁至於觀眾要揾嘅地方咧，就喺呢度入去。咁啊，相信咧今次應該係可以揾得到嘅，因為觀眾要揾嘅咧係人鳳里12號。至於我喺手提電話上邊咧已經揾到4號㗎啦，沿住呢條路一直往前行就係啦。觀眾亦都描述過啊，西榮巷人鳳里，咁應該好容易揾得到㗎啦嚇。將鏡頭轉翻去前面睇下，面前間屋幾有味道，又係嗰種西關舊屋嘅感覺嚟㗎噃。咁同好多西關附近嘅屋一樣啊，佢哋咧除咗用作一啲賣衫嘅地方以外咧，有好多都用作倉庫嘅。譬如好似呢啲咁，我極有理由相信咧已經變咗倉庫。又或者呢啲咁，甚至乎咧佢哋係倉儲式經營。咁啊，有老闆攞貨咁啊，直接喺倉庫攞啲貨出嚟啦。不過還好啊，呢度咧大家睇見地面啊，都係呢一種青石磚嘅。但係比較可惜嘅就係咧，我暫時未見到唐木籠屋咯。咁同埋同以前肯定係好唔同嘅。而家多咗好多嗰啲電動自行車啊，又或者好似呢種電動嘅運貨車，有摩打嘅。咁面前呢條巷仔咧就叫做西榮新，就唔喺呢度出去嘅。我哋繼續往前行，跟住地圖就揾得到㗎啦。跟住地圖。好啦，我已經咧揾到啊人鳳里4號啦。咁觀眾要揾嘅12號咧，好簡單，就喺面前啫。人鳳里12號。咁咧睇下先，係一棟依家係3層樓嘅建築嚟嘅，上邊有天棚，咁咧就應該係加裝出嚟嘅，有人住嘅。原來咧10號同12號係黐埋一齊嘅，我仲有個鐵門添嘅喎。咁然之後呢度咧就有條巷仔，但係咧然之後呢度咧就有條巷仔，應該係出唔得到去嘅。上邊嗰度門仲寫住啊光復南路99號後座，咁係嘅，
一步之遙出翻去咧就已經係光復南喎。咁然之後，觀眾所描述咧，佢應該係寫之一嘅12號之一嘅，極有理由相信咧就係面前呢一度啦。再換一個角度睇下，呢度上邊有棵樹，但係唔算太老，但係有氣根嘅。然之後咧，嗱呢啲排水渠就已經改造過㗎啦，不過好似俾棵樹侵襲咗喎。咁啊，然之後喺度睇唔出有冇人住啊，不過睇把鎖咁新，應該就有人住嘅。由於條巷太狹窄啦，我哋只能再換個角度喺呢度睇下啦。咁佢應該係一棟2層樓嘅屋嚟嘅，又或者2樓係閣仔，我哋會叫做加裝上去嗰種嘅，有雨棚嘅。始終都係嗰句，冇辦法證實有冇人住。我哋去前邊呢度再換個角度睇下，睇唔睇得更清楚。嗱，我而家咧就企喺14號呢度。望埋去，哇！2樓嗰度咧，好似鐵皮屋嗰種感覺喎。咁甚至乎佢仲要唔係鐵皮嘅，佢係攞啲木板搭出嚟㗎。咁啊，哇！真係住得咧都幾辛苦嘅喎。又或者會唔會有一種可能咧，就話1樓係而家變作用作倉庫啦，2樓先至住人咧，咁就不得而知啦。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因為可以睇得到嘅東西咧並不太多。咁我同事亦都會喺附近行下，睇下有咩變化啊。咁我當然唔知道有咩變化啊，觀眾就肯定知得比我清楚啊。呢度係16號，正如先頭所講咧，嗱好多地方咧已經變咗賣衫㗎啦，係咪幾勁啊？新品上市，狼人鳳梨18號。咁啊，至於隔離呢度咧，仲有個木製嘅信箱喎。呢度就應該冇人租出嚟做嗰啲賣衫嘅地方啦，係咪？因為一眼望落去咧，大大話咧，起碼超過一半啊！甚至乎呢個呢個可能會係有人住嘅啊！個門口整得咁靚，係咪？咁啊，仲有嗱，譬如呢種舊屋咁咧，裏邊係睇得唔夠多，再喺外邊睇下，譬如話有呢啲咁古舊嘅路燈啦，已經換咗智能燈啊，同埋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啊？好多地方咧，其實都有監控㗎，咁最起碼保障住嘅人安全啦，係咪？咁好啦，相信觀眾應該比較滿足嘅，可以揾到佢住過嘅地方。接落嚟，我哋會翻去中山5路附近。因為連續有3位觀眾提出咗喺中山5路附近嘅地方需要拍攝嘅，咁去到第一個地方咧就係近起義路嘅呢個地方我就熟啦。好啦，我哋去到先至慢慢講啊。好啦，我哋而家咧又翻到嚟中山5路呢度，有3位觀眾就要求拍攝中山5路呢度附近啦。第一個咧，我哋先去桂香街講下我同桂香街歷史先。我同桂香街歷史嘅多淵源啦。咁話說當時我以前初中係喺華僑中學讀書嘛，當時有一個非常要好嘅同學咧，佢就住喺桂香街嘅。咁然之後喺中午嘅時候咧，我經常就會去佢屋企打躉嘅。咁啊，然之後咧。我唔記得佢幾多號啦，但係我就知道而家桂香街咧，其實有好多地方已經拆咗，包括我嗰個同學住嘅地方都已經拆咗嘅。咁所以咧，觀眾要揾係桂香街16號，我唔知而家現況係點，但係咧，我帶大家入去睇咗先。先頭我哋喺地鐵站出嚟咧，嗰度咪中旅商業城嘅，其實嗰度有條路仔過去嘅。咁我哋唔喺嗰度過去啦，我哋行翻大路嚇。喺前邊呢度呢條停車場呢個巷仔過去都得。我哋會行翻去前邊南潮街嗰度入去嘅，順便亦都帶觀眾睇睇佢以前住過嘅地方啊嘛。咁話說係咁啊，大概當時係92、93、94、95咁上下嗰幾年啦，太細緻我唔係好記得啦。不過話唔定甚至唔排除有種可能，我曾經見過呢位觀眾都唔出奇嘅喎。係啊，真係啊，因為咧我呢個同學住嗰個地方咧，或者講下桂香街裏邊咧，十幾號啊，我唔記得14號啊。佢係一啲好舊嘅平房，每戶咧都係好近啊！你係會聽到隔離屋喺度傾偈啊、煮飯各種咁噶。咁啊，唔知觀眾當時喺呢度住嘅時候係咩年代啦？面前呢度就係廣州起義路呢條街，就好多
賣錦旗嘅地方嘅。然之後咧，呢一個金鋪咧就做咗好多年㗎啦。咁然之後咧，就喺前邊嗰度往右轉入去桂香街嘅。咁其實咧喺鏡頭嘅正前方呢條路啊，平衡嘅咧，其實就已經係可以去得到桂香街嘅。咁啊，我哋喺南潮街嗰度入去。哇！然之後咧，原來而家啲校服變成咁樣顏色嘅，同我哋以前真係爭得好遠啊！灰灰地色咁嘅喎。啲同學仔咧就放學梗係出嚟食啲小食啦，係咪？咁至於呢度咧就係我哋早2個星期曾經拍攝過嘅潮街美食啦。然之後咧，嗱呢度仲有隻貓仔嘅喎，有咩？喵！咁嗱好啦，面前咧就桂香街，咁觀眾咧係寫錯字嘅，佢就其實應該係寫桂花嘅桂嘅，但係咧佢就寫平貴嘅貴，咁啊好彩我對呢度熟啫，咁啊呢度就係桂香街，我哋揾下睇下14號大概咩位置先嚇。我估應該係繼續往前行嘅，咁再嚟，我之前咪曾經講過話，哎呀嗰個同學仔住嘅地方嘅，其實咧就係俾呢個中旅商業城就逼佢，又唔好叫逼啦嚇，即係令到佢哋搬走咗嘅。咁喺呢度咧可以穿翻出去解放中路。咁至於呢度咧就已經係桂香街16號咯喎，即係話咁快影到揾到啦。咁啊呢度係18號，咁即是話14號就，有位先生記住呢度，哇變咗咁樣樣咯喎，變到睇上去應該係冇人住啦。隔離呢度係16號啊嘛。咁同我嗰個同學仔住嘅地方咧係有少少距離嘅。咁我嘅同學仔住嘅地方咧就喺呢度行過去嘅。我仲好記得當時啊，喺門口大概可能係呢個位置咧係有個士多店嘅。咁我咧成日就好似先頭嗰啲同學仔咁過嚟買啲零食啊各種咁嘅。嗱再望下上邊啦，真係唔似有人住嘅噃。我搞錯，我再睇清楚，原來係16號先至啱啊！咁我睇上去應該有人住啊！嗱，上邊有晾衫啦，有冷氣機啦。我記得咧以前我讀初中嘅時候咧，呢度偶爾會水浸嘅嚇。咁啊，地下咧，大家睇下係咪已經係重新鋪整過㗎啦？再換一個角度睇下，佢足足有3層樓高嘅，3樓上邊就冇防盜網，應該係加裝天台嚟嘅啫。咁啊2樓有防盜網，1樓我估會唔會係同一個住戶咧？咁當然啦，我冇辦法證實到觀眾究竟係住左邊呢個門口上去定右邊呢個門口上去啦。咁就基本上就係咁啦。真係搞錯，真係搞笑嘅。呢位叔叔先至係住14號嘅，唔知會唔會同以前呢位觀眾嘅街坊咧唔出奇嘅喎。好，咁啊基本上睇完啦前邊咧就係我同學仔住嘅地方。咁好啦，相信可以滿足到呢位觀眾嘅要求。咁啊至於我同學仔住過嘅地方，我都唔過去咯。而家我會再去下一個地方。咁咧就會翻去新大新嗰邊嘅，嗰度就簡單得多㗎啦。因為咧我哋嗰度又非常之熟嘅，因為咧我小學嘅時候咧，我外婆就住過喺嗰度㗎啦。大馬站嘅對面出發。呢度咧就係先頭我經過嘅地方啦。咁就係呢度落去就係中旅商業城啦。咁仲埋咧我啱先咪話有3位觀眾你要求我拍攝呢度附近嘅，仲有另外一位觀眾佢嗰個係比較難揾嘅，我就會留翻喺最後一個環節，我哋先過去完成一啲比較容易嘅先。而家行緊呢度咧，就已經係中山5路啦。咁啊，觀眾所講咧係大馬站嗰個方向嘅，咁啊繼續往前行就已經係大馬站啦。咁佢形容嘅咧就係中山5路32號。嗱，首先我要講明先，而家
中山五路32號咧，即係如果正正對住大馬站啊，就已經係變成咁噶啦。咁我細個咧就喺度，阿婆喺度住嘅。咁會唔會有可能係對面嗰個冰室咧？咁啊不足為奇嚇，但係相信咧都係喺呢度附近噶啦。我哋過咗對面馬路先至再講。咁啊呢度咧就係五月花廣場啦。嗱，大家見到啦，呢度人來人往啊，可以穿過去教育路、西湖路嘅方向咧就係大馬站。咁我哋喺呢度過馬路，大家再睇清楚，對面咧就已經係大商場嘅啦。唔排除有一個可能咧，佢就已經拆咗嘅。咁我會直接過對面呢度睇下嗰個冰室啊嚇係幾多號，咁啊大概就知道嘅。冇錯啦，呢度咧就已經係34號。咁我往前行少少，工商銀行嗰度嗰間工商銀行好多年㗎啦。咁啊睇下揾唔揾得到。嗱，真係話咁快都冇咁快啦，係嘛？呢度咧已經係32號啦喎。而家咧就變成呢個潮麗鞋、大馬鞋賣鞋嘅地方啦。咁喺前邊行少少咧，就已經去得到新大新㗎啦。我已經冇乜印象，以前呢間鋪頭係賣乜嘢嘢㗎啦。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咧，我阿婆曾經帶過我喺對面嗰度飲過茶咯。可能真係會係人生第一次飲茶，都唔出奇嘅。有間冰室嘅。咁啊，然之後咧，依家已經變成賣鞋㗎啦。咁啊，至於30號呢度係賣咩啊？賣我都睇唔出賣咩啊。咁同埋以前呢度附近咧有一個係飲涼茶嘅鋪頭嘅，但係實際邊個位置我真係唔記得啦。即係有個玻璃杯裝住，然之後上邊擺塊玻璃片咁吸住飲嗰啲鞋咧。嗱，呢度有成百貨32號中山五路，咁啊就係咁啦。咁啊仲有得上2樓㗎嘛，係咪？依家呢度咧就已經變成後生仔女嘅聚居地啊、聚腳地啦。呢度仲有新概念冰室啦茶餐廳咯。好嗱，話咁快又完成咗一位觀眾嘅要求啦。咁我哋就去翻最後一個地方，就喺公園嗰度，公園前地鐵站嗰度嘅中山五路小學。我哋去到嗰度先至慢慢講啊嚇。講下呢位觀眾嘅描述先。首先佢最初同我講積口方啊，咁然之後咧，總之我喺任何地圖軟件，包括搜索引擎都係揾唔到㗎。咁我就問佢啦，大概邊個位置啊？咁佢就然之後佢就描述得好清楚啦。佢話咧，第一係近中山五路小學嘅。咁已經出到嚟嘅差唔多。然之後咧，佢再講喺中山五路小學同埋人民公園中間嗰條路，佢係讀小學嘅時候咧，係會經過嗰條路嘅。咁然之後咧，佢話即後方咧就係接近中山五路小學嘅。咁至於鏡頭嘅正前方咧，就係中央公園啦。但凡有熟知少少廣州嘅歷史嘅都知道啦嚇。其實呢個公園咧已經存在好耐，就唔會有一種可能話，哎呀個公園落成咗，然之後令到嗰位觀眾要搬走喎，就係冇呢種可能嘅嚇。咁然之後咧，再往前行少少，大家唔知見唔見到動漫星城嗰幾個字咧？喺佢嘅後邊就已經係中山五路小學。不過比較遺憾嘅就係咧，而家中山五路小學咧就已經冇咗啦。咁佢中間曾經變過回民小學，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依家係越秀區教育局嘅辦公場地嚟嘅。咁睇下有冇記錯，我哋喺度睇就知嘅啦。嗱，就喺呢度啦。咁如果我冇記錯咧，以前學校門口係開喺呢邊嘅，好近地鐵站嘅。咁大家都見到啦，就已經冇咗㗎啦。咁然之後咧，而家個門口咧就往翻去嗰邊嘅。我哋過去先。嗱，呢度咧就係公園前地鐵站 I2 出口啦。咁至於呢幅牆後邊咧，就係以前嘅中山五路小學啦。咁再嚟，觀眾曾經有講過啊嚇，佢話
佢係喺中山五路小學同埋公園中央公園咧，中間咪有條路嘅，其實就係連新路啦嚇。咁啊，我哋會喺呢度往左轉嘅，一轉完過去咧，呢度就已經係呢個越秀區教育局辦公場所嘅門口嚟㗎啦。咁啊，鏡頭嘅右邊就係中央公園。咁我會喺前邊嗰度入去慢慢揾嘅。因為眾所周知，地圖軟件係信唔過㗎。曾經好多次地圖軟件係完全揾唔到嘅，但係咧就去到一揾就揾到咯嚇。嗱，後邊呢度就係而家門口啦。咁根據觀眾描述咧，其實唔排除以前個門口喺度嘅。至於我啱先講話個門口喺近中山五路嗰邊咧，係我嗰個年代嘅啫嚇。咁至於面前呢度咧就係羽武街啦。咁我估未必會喺呢度入去嘅。我曾經入過去拍攝嘅，我更願意相信喺前邊呢度入去。等我哋入咗去再揾門牌號。咁啊，再嚟咧呢度咧就有個牛雜檔係好好嘅，一路都未有機會食。咁啊，但係今日未必啦，因為準備落雨啊。呢度望入去羽武街係咪？咁我哋喺前邊呢度有條巷仔入去睇下揾唔揾得到。希望先頭嗰3個地方都咁順利，依家亦都唔例外啦嚇。見到面前嗰度有塊牌寫住文貴里，我哋喺呢度入去。我曾經入過嚟嘅，裏邊咧有好多地方咧已經拆咗啦，搬走咗嘅。咁啊，希望今次可以揾得到啦。呢條路我都行過幾次㗎啦。就係呢種咧好古舊嘅道路啊！上邊個門牌仲見到寫住係羽武街嘅，咁同埋呢度有棵大樹嘅，大樹仲喺度咯。至於呢度咧，文貴里1號，當時佢裝修我都有睇住嘅，真係前邊呢度係過唔得到去嘅，我哋可能會喺度轉左。上邊門牌都仲係寫住文貴里喎，就係呢度啦，仲係文貴里喎，咪未必會喺呢度，我哋行喺呢邊先。行喺呢邊睇下揾唔揾到嗱，正如我啱先所講，呢度係封住嘅。我哋過翻文貴里呢度睇下行唔行得到過去啊？如果我冇記錯，好似係有路嘅。我再嚟咧啊，仲有湯鋪屋啊嚇，文貴里34號。哦，此路不通啊！咁睇嚟我要出翻去咯。我哋咧又行翻出嚟連新路呢度啦。我嘗試下喺左邊呢度轉過去，咁裏邊都仲有一個社區啊，不過咧就會比較接近一啲政府部門咯，咁啊睇下前邊呢個口入唔入得到去，但係似乎唔似喎，上邊仲寫住連新路喎，有人入得到去。我哋喺呢度入去行下。唔係喎，呢度係停車場嚟嘅啫喎。哦。咁最後嘅希望咧就喺前邊啦，呢度有條路仔轉入去嘅。咁啊，如果我認為再往前應該就已經唔會係嘅啦嚇。咁啊行埋先啦嚇。嗱就係呢度啦。咁啊轉左轉右都有路嘅。咁左邊呢度咧係封閉嘅社區。我哋嘗試下轉右呢度睇下係咪啊？因為我見到前邊有路牌喎。咁個路牌上邊就寫住長泰里。咁啊，唔知附近仲有冇一啲細嘅路牌可以睇得到？嗱，呢度再出翻去咧，就已經係解放路噶啦。咁啊，我哋往前行下。呢度仲揾到門牌，即係長泰里嘅。呢邊嘅門牌咧就寫住蓮花井。真係比較麻煩喎，睇嚟。經過多方努力，都真係揾唔到，而且咧而家亦都落起毛毛細雨。咁或者我再揾下資料啊，如果資料有揾得到嘅話，可以喎。俾我發現呢一個。咁呢一個咧就已經係佢哋街道做出嚟嘅。嗱，講下位置先。呢度中山五路，呢度中山五路，呢度已經係公園嚟㗎啦。咁啊〜按道理咧，根據觀眾指示咧，可能係會喺呢度嘅。
咁長泰里啱先我哋入過去啦，御武街我哋入過去啦，然之後呢度已經係連新路，同埋呢度再過去就已經係東風路嚟㗎啦噃，冇辦法啦，唉，真係。咁啊，好啦，我哋亦都係時候去揾嘢食啦。而家5點半，我會翻到去惠福路嗰度食嘅。咁啊，趁未落雨，快行。原先咧，我諗住今晚喺呢度食晚飯嘅，而家未夠6點鐘啊，裏邊咧已經要張台都要搭台咯，真係誇張啊！早上10點半至晚上9點，睇嚟我下次咧要10點半嚟先得啦。唉，咁啊還好啦，呢條街咧其實就好多嘢食嘅。不過繼續往前行咧，係好多嗰啲後生仔鋪頭啊，咩日式料理嗰啲，我諗觀眾都唔喜歡睇啦。我其實亦都唔係太喜歡食嘅啫。啊，咁咧喺正對面咧有一間已經係做咗好多年嘅巧味麵㗎。咁我哋決定就簡單喺度完成我哋嘅晚餐就算啦。嚇，好啦，我又叫咗嘢食啦，同大家講下先。首先咧，呢個係蟹子撈麵，咁咧佢嘅售價係25蚊一份嘅。咁至於隔離呢個咧，就係佢哋嘅招牌菜啦，五寶淨雲吞，有5款口味嘅喎。嗱，簡單數一下，有好似係8粒啊，定10粒，應該係10粒吧。咁呢兩款美食咧，佢哋嘅售價都係25蚊一份嘅，所以咧兩份嘢加埋50蚊，咁啊有得5寶喎。點解咁貴咧？俾大家睇下。咁佢係有蝦子雲吞、鮑魚仔雲吞、赤貝柱雲吞、鮮蝦雲吞、鮮蝦蟹子雲吞。你聽個名都知道點解會賣得咁貴啦，係咪？咁至於個平無奇嘅蟹子撈麵咧，其實都唔簡單嘅。咁咧佢係用斗門蟹子嘅啦，就係咁啦，蟹子夠多嘅喎。咁麵底應該係鹼水麵嚟㗎啦。然之後咧碟底有少量嘅油啦，同埋有2條油菜嘅。然之後咧當然亦都少唔到一碗例湯啦。咁原來不得不提呢間原來係創始店嚟嘅喎。我真係唔知。其實咧正如影片開頭所講，我細個初中啊、小學啊都係喺呢度附近居住長大嘅啦。我記得好似當時睇住佢哋開門啦嚇，咁哇好矜貴啊！當時五寶雲吞，你一聽個名咧已經知道邊五寶㗎啦，佢門口會寫住嘅，係唔係好捨得入嚟食㗎當時？咁而家咧都幾肉痛啊，25蚊碗喎，試下先啦。賣得咁貴有原因嘅，連條菜都特別軟㗎。接落嚟試下啲麵，我撈勻咗㗎啦，我已經係啱先我好似猛講話蟹子嘅，講錯係蝦子。咁食起身咧係有一陣好特殊嘅香味啊，好似有少少菊花咁嘅味嘅，唔知我形容得啱唔啱啊？但係食到後段咧就係鹹味嘅。咁嗰啲蝦子咧係會脆卜卜嘅，絕對唔會話有啲硬牙硬口嗰種感覺嘅。咁啊配埋呢個鹼水麵幾好嘅。嗱我食麵咧我就唔中意咁硬嘅，咁啊但係鹼水麵又在所難免㗎啦。咁另外咧鹼水麵嘅好處做撈麵咧就唔會話咁多水會水滴滴咁樣嗰種感覺嘅。咁然之後咧我係好中意一定要夠油香嘅，呢度都係滿足得到我嘅。咁我落咗少醋，睇下有冇咩唔同。可能如果太少啦，其實都係一樣嘅啫。不過問題唔大。咁如果觀眾係好中意食醋嘅，一定要有醋先食得落鹼水麵嘅，咁可以擺入羹度嘅啫。因為我唔搞咁多啦。接落嚟咧就試下呢個氣肉五寶雲吞。嗱，從外表嚟睇咧，呢個應該係蟹子雲吞嚟嘅，因為咧。蟹子雲吞呢樣嘢咧，好多鋪頭都會有做嘅，咁最容易認嘅，睇下係咪確實如此啊！好食過嗰啲雲吞，佢咧食落口啊，因為係蟹子啊，肯定會有少量嗰啲脆卜卜嘅感覺嘅。然之後去到中段咧，你係會食到一種比較靚嘅雲吞咧，唔會話有嗰種肥豬肉嗰種油膩嘅感覺，然之後仲有少少五香粉嘅味。裏邊係有蝦嘅，
等我揾粒拆解俾大家睇下先。揾粒呢個我估應該係鮑魚。嗱，基本上就係咁啦。佢咧係將嗰啲五寶啊，嗱呢個就係鮑魚仔啦，裏邊確實有粒鮑魚仔嘅。咁啊嗰啲肉咧都係夠碎啊，有醃過嘅，但係醃嗰種醃料嘅味又唔算好重。裏邊仲有筍嘅，哇！爆汁嘅感覺咧，竟然食得出，真係犀利喎！因為抹慢啲都會成身係攝落嚟，繼續撕啦。但係咧，剩低呢啲咧，你同我外表咧就真係冇辦法分辨啦。頂多我估呢粒可能都仲係太子吧。呢隻都係鮑魚。呢成粒等個口咧彈牙嘅喎，嗰隻鮑魚我講食雲吞食出彈牙感覺真係奇妙嘅。嗱好啦，我啊唔一一同大家慢慢介紹啦。係好食嘅，係對得起呢個價錢嘅。咁如果覺得話，哎呀我淨雲吞太貴，咁你可以五寶雲吞麵嘅，好似都係28蚊嘅啫嚇。嗱，我慢慢食完再同大家慢慢講。嗱，我又食包包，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嘅？撈麵鹹咗少少啊，呢個就係我最大嘅感受。不過我係一個好怕鹹嘅人嚟嘅，咁啊，但係都香咯，係佢係我近期食過咁多撈麵裏邊最香嘅一款啦。咁啊，至於五寶雲吞就表面上睇上嚟好似一個噱頭五寶喎，但係其實咧食落啲餡咧都 OK 嘅嚇。咁但係咧，我更期待對面嗰個煲仔飯，啱先見到一樣係咁多人嘅。嗱，好啦，今日影片啊到呢度為止啦。如果有觀眾想好似我咁樣啊，幫你揾曾經住過地方嘅話咧，你可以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嘅。咁啊，睇你情況會唔會寫得詳細啲啦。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拜拜。